身體健康係啦，喺新正頭，我祝大家個個都身體健康。咁慈航會丙午馬年新春慶祝祈福活動咧，就而家開始咯喎。土豆丁、土豆塊、土豆片、土豆絲、土豆丁，哇，個個都識喎！土豆片、土豆絲、土豆丁、土豆，係土豆片、土豆絲、土豆丁，耶！首歌咩名啊？祝福你，祝福你。睇睇答我先。洋洋啊，恭喜發財！多謝，樂年年，睇下係咪？係啊，啱啊，多謝。那孩子，高舉你的燈，天亮的孩子，舉起明亮燈，歌頌佛陀，慈光遍照，歌頌菩薩，慈愛遍滿。佛照你，給你祥和，菩薩保佑你，給你平安。佛照你，給你祥和，菩薩保佑你，給你平安。護法聖眾慈，慈航會上佛菩薩，救劫妙音觀世音，我今成懺往今業，歸命圓明感佛恩，乞請正知誰加護。嚟到傳承落嚟㗎啦，咁就分咗呢一個顯宗同埋密宗。密宗係乜嘢咧？佢幾時傳到嚟中國咧？咁仲要喺西藏嚟到去落地生根喎。咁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就一定要講出呢一位中間嗰位咧，就係我哋嘅密宗嘅祖師爺蓮花生大師。表佛代表住我哋對佛菩薩慈悲偉大嘅敬仰。